而家先入會唔會遲啊？有啲遲咯，頭先叫你哋唔入就冇噶啦。而家點樣入呢？係咪 VP 而家上面冇阻力㗎，一個阻力都冇。而家入咪可能嗌價咯，冇話遲唔遲嘅。唔知有邊個係咁震機，有啲奇怪聲，我都聽到。有啲奇怪聲，幫大家瞄 Q 晒佢先。瞄幫你哋瞄晒先。幫你哋瞄晒㗎啦，咁啊唔會有啲奇怪聲出現，安安靜靜。而家會啊，因為咩未見過啊？哦，你未見過上面冇 TP，咁你創新高就冇㗎啦。你新高未行過嘛？你未行過啲 TP 咪冇咯。尋日我哋個 VP 喺邊度？我哋睇下新嘅 option 去到邊度先，攞嚟睇一睇。說明書都未睇，你去打機，邊有可能贏？黃金3416啫喎，而家跌返3416。咦？咁而家都幾高喎，3416就得。而家兩頭唔到岸，頭先行咗一個新 TP 啦，即係M5嗰個3466開始前。而家回試翻 DSC 等咯，而家冇嘢做喎，佢又唔係跌，你跌到邊度 SL 咧？M15 ST 嘅 SL，佢唔係咁衰，真係等落去試下嘛。佢呢啲咁嘅形狀，係啊，call 金咯 ，call 咗㗎啦。等咯。CFD 我就幫你哋剔咗嘅 CFD 喺邊度啊？呢度咯，幫你打得好細啊！星期五唔係好想打咁大，我幫你哋食咗口嘅喺呢度高位，所以唔使擔心。一齊玩咯，睇下。但係 Excel 咁樣講呢，就麻麻地咯。如果你6月20最多都係升到3416咁，真係要回㗎咯喎。睇埋 NQ 好似我哋未睇 NQ， 睇埋 NQ， 向上做啊！太遲咯，你 M3 綠色字一定中嘅，冇做，佢後邊都冇得做啦，後邊冇得做喎，呢度又未齊，呢度最多啊掂到815，呢度得入場冇5點，30點唔搏啦，30點搏幾多啫？你 ST 呢度20點搏30點唔係好抵，唔做。睇先，睇翻金嘅啫喎。咁夜？睇下新聞先，頭先瞓得好晏，啱先起身未睇新聞。我先瞓覺嗰陣就 IB 度買嘅，我見到有 TP， 唔知8點半左右，10蚊咯，食咗 set 63食嘅，瞓醒已經到咗。呢個即係已經多數見到呢啲呢，即係代表個市場都唔知做緊乜嘅。咁嗌嚟投票，咁啲 banker 就會投票到去買升買跌，咁跟住就會講個結果俾你聽，好搞笑。選擇權喎，應該可以俾大家睇下，你要參考下大家。攰攰地啊，可能要甩手啊，低吹嗰啲。你
M1 EMA 一 cross 向下就走，而家未走，仲等多陣。能源係公開嘅唯一贏家 ，Bitcoin 唔得。今晚炒油喎，今晚炒油啊？點樣炒？睇下先，全部向下嘅喎，全部向下嘅喎。咁啊，大家想唔想炒油啊？豉椒炒油，全部都向下嘅，0.5咯，睇你玩唔玩咯。今晚係炒油向盤一盤，唉，自己搞咯。油我好少玩，多數俾完你哋就算。睇埋 HSI 好似冇喐過，係咯，一路都冇喐過。記得呢個位啦，23820，好倉係244，其實應該上翻去嘅 HSI， 睇落去應該上翻去100點。瞓覺大法可能你 HSI 向上打會比較好。HIA V 巴睇埋 V 巴同大家。9都係上翻2440，都係上翻去 cap 俾大家睇。偏上啊呢個偏上。咁跟住仲有咩啊？趁而家市唔係好喐，睇埋下星期有咩 ER 先啦。今日決定過唔過夜啊嘛，係咪先？6月13號乜 Q 都冇，下星期冇事發生，冇 ER，係啊。最近已經呢啲啦，即係我淨係得大嗰啲嘅啫，細嗰啲我唔睇嘅，因為我唔中意炒世界股。大家都知道，即係大價股即係冇咁容易有人控制到，所以我中意睇大價股。世界股一般我都唔炒。你見到雖然我哋即係谷有賣即係stock 討論區嘅，不過你見我多數唔講嘢，因為有啲身份尷尬咁啊 stock 台咁自己唔係好做得呢樣嘢係啊。oil 係最強啦，跟住 Kospi 即係其實今晚係炒 oil 係啊，炒 oil 為主。我幫你瞄咗先，有啲新朋友入嚟，幫你瞄咗先啦。費事你想講嘢先自己開翻個咪，又費事你入到嚟嘈住咗大家。跟住睇下先，今個星期其實都完㗎啦。咁 fix 升咗21%，OK， 其他都係升嘅，其實係得恒指今日回嘅，其他都 OK， 冇問題。趁而家做埋功課先，嘻嘻，做埋功課俾大家睇。平時你哋睇嗰啲嘢我都係喺度 auto 晒嘅，都唔係好使自己搞。呢啲事前功夫咯，即係呢個表我都喺 Google Excel 都有俾大家。未有 data 翻嚟撳回咗落去咯，真係回走晒啦，冇啦，去回 ST。冇咁快啊！即係頭先我見到期權呢，佢呢度已經覺得有啲唔對路。點解我即係琴日係高啲㗎？我記得琴日唔係呢個數，3416嘅得翻咁搞錯，3416同埋頭先啲油全部都指向下，咁啊有啲驚啦。跟住你 M5 啱啱做完啊嘛，跟住你見到啱啱好 M5 呢度平 C， 跟住出沽，跟住 M1。喺度睇緊嘢嘅時候，磅嘅時候，其實1分鐘啫，呢度係1分鐘啫。呢度又冇咩可以做啦，1分鐘去收巴先做嘛，即係呢度咯，即係而家呢個位咯。咁你而家呢個位 M3 就行咗卡啦，咁再行就係54.66，做唔做啊？得個3蚊，我又唔敢做，因為你啱啱試嘅 M10ST 一陣佢話回試完 M10ST 彈翻上去都得噶嘛，咁而家未收板，幾時做得就係向下做，我起碼等到 M15VV 向下，即係。而家係講緊10點咯，係10點支巴。如果佢一夜插得好大，去到可能54、53呢啲位，咁呢個 VV cross 都向下，咁個升勢齊 ST 就變咗跌勢穿 ST 㗎啦嘛，個字會變嘅呢個字。大家要留意個副圖指標。咁你哋TradingView 一樣嘅啫。我平時中意開副圖，因為我即係撈得快啲啫。咁但係 TradingView 其實係好用啲嘅。你新手你睇個 trend table。即係呢度冇噶嘛，呢度冇 trend table 嘛。咁你新手睇翻TradingView 係比較有着數嘅，
就唔使諗咁耐咯。再開翻俾大家睇可以。就像蝴蝶飛過窗台。係啦，而家冇得做嘅呢個位。開翻我個 page 先。撈，等一陣撈緊。等一陣啦，而家你見點解我話唔敢做咧？因為你一棍收巴之後，大部分嘅即係市面上 algo 淨係得 EMA 嘅啫嘛。咁佢裝有時會陰鳩你嘅，特登如果你淨係得 EMA 咧，你一 EMA 一收巴一沽咧，咁冚家拎佢就夾翻上嚟嘅。咁點解我知佢有機會夾咧？咁大家見到 M15ST 喺呢一度，因為打穿完之後係可以有兩個可能性，一係穿向下，一係向上。咁啊，係咪即係廢話咧？唔係。你睇收巴，收咗巴你就知佢真係向下，未收巴你係可以彈翻上去。咁所以模棱兩可嗰時候我哋係唔做嘅。係，如果而家佢呢個 EMA 咧再兜翻上去咧，咁我有機會上去，但係我都唔會信晒，因為佢可以再玩多次嘢落翻去。因為你啲 ST 喺上邊啊嘛，你 ST 唔齊，即係我哋呢個表啊，我呢個表啊，佢唔係全部都係綠色啊嘛，你一堆紅色嚟噶嘛，係咪？短線係向下，中長線向上，就係咁解啦。咁所以佢有欺騙性嘅時候咧，我哋唔搞佢。同埋頭先咧，你見到咧橙線咧，即係我哋平時 define 出嚟嘅一條 extra 嘅線啦 ，average ST 咧，一穿咗即刻放量嘅，見唔見到？即係其實好多 algo 都係用緊同一樣嘢咯。咁當然我哋呢條線我哋自家製，咁但係出邊可能有啲大嘅 hedge fund 啊、大戶 high band 都係用緊呢條線，咁所以你見一穿，就佐真賣出啦，係就係咁解。咁所以其實你哋睇，其實唔需要睇。即係附圖，你睇翻 TradingView 又齊晒，你仲方便，你又齊晒呢啲嘢，係咪？咁或者你計 CFD 幾多錢嘅，你開翻CFD calculator 係咪？咁你就可以即係擺落去啦，跟住 double click 開佢，咁你咪計到。譬如我而家金我想去跌到去54嘅3454嘅係咪？咁3454係睇一排係3454，咁 OK，咁我計到俾你知，哦原來 CFD 咧你要擺CFD 你要擺喺。呢啲咁奇怪嘅，我打錯字啊！打咗咗個字，係3454係打多咗個字，係啦。咁佢就知道 CFD 係3633.71咯，係咯。咁你呢啲快啲㗎嘛？你心算唔好咪用呢個咯。咁我心算好我就唔開呢嚿嘅，因為我自己我一望基本上我知道大概係幾多。因為你開如果你玩 CFD 你開住 CFD 兩邊㗎嘛，你咁樣嚟假設咁擺啦3439呢度59，你就知個 difference 差幾多㗎啦嘛？你心算計到，即係心算好咪計到，心算唔好咪計唔到啦。係啊，咁你計唔到時候咪攞啲冇人俾用 calculator 㗎嘛？係咪先？攞啲外掛幫自己咯，係咪？咁你做得耐啦，你對啲數字敏感啦，咁你天文數字都計到出嚟。我平時計10個位嘅，10個位你上下計我都係1秒計到出嚟。咁呢啲係唔係過不忘而係即係你做同一樣嘢10年嘅時候，你真係望一望你大概知呢個數係幾多。睇圖都係啦，你知佢有啲陰陰濕濕地方咧，你玩得多你就知嘅。即係我哋咧做啲股票啊、炒嘢咧，有啲人咧開好撚多個 mon，我都好多個 mon，但係啲 mon 咧其實我淨係睇一兩個 ticker 啫。你見我淨係每日都係炒同一樣嘢啫嘛，一係 NQ，一係 GC，一係 HSI，冇啦。你見有我睇下咯，邊講睇下咯，但係玩啊好少啊，點解？即係你同一樣嘢，你總之做到極致嘅時候，你唔需要識其他嘢。我淨係炒呢幾樣嘢，我都發達啦。炒乜其他嘢係咪先？即係以前成日啲人都撩我炒 Bitcoin，我就唔係好想做，因為佢太多啲天地針，我唔係好中意。即係你起碼金呢啲，你睇住新聞做嘅啫嘛。嗱呢度嗰啲，嗱而家咁樣咧，做唔做啊？可以試做，但係細住啲咯。你破去突破呢度啫嘛，你唔當佢3454咯，你搏佢，但係細注咯，真係細注咯0.3。如果你係1嘅咪打0.3咯呢啲位，因為你一打可能拉針噶嘛佢，係咪先？打唔打就自己決定喺度。我就保守嘅，我就等多陣係啦。因為你 M1 你 VB 都唔齊係咪？嗱，如果紅埋呢度咧，咁
咁就差唔多啦。針下嘅呢度係咪57？如果你又再褪一下，咁就入㗎啦。啲人一入就直接飛54，但係你入咗一次咧，你就睇你手速啦。即係假設而家佢再掂多次呢個位咧，佢嘭一聲就54.66㗎啦。你走唔走一次咧？走唔切佢又拉翻上嚟㗎，咁啊俾人韞住，即係自己注意。同埋你見到 M1 條 ST 咧彎彎啲落嚟嘅，要小心呢啲。我覺得係大機會嘅，但係即係得3蚊啫嘛。你試兩價好合理，但係做唔落手。始終你今晚成個勢好似向上咁，你話我做跌我打細啲咯，真係啦。而家呢個係準備㗎啦，俾多少少力咯，俾多少少力呢個俾3蚊你。要打就而家啦，你而家唔打就冇啦，嘭一聲落咗去㗎啦。即係如果要出手做 put 嘅，就係而家係啦。嗱扮跟住就過㗎啦。即係我頭先講呢度啊，係啊，你要就而家咯，唔做就由佢咯。係啊，呢口贏面6成幾咯，唔夠大啦。呢下你見到我頭先講就係呢度一穿佢就去㗎啦。你要撳多次咯，係啊，你撳多次咪有咯，係啊。嗱嚟咗啦，係咪？見唔見到啊？嗱就係咁咯。棍咗啦，冇啦，食咗㗎啦，咁樣已經食咗啦。係啊，係咪快啊？你即係呢啲就係你，即係你認嗱。點解我話一食完即刻會針？你見到啊？一食完即刻針。開倉好似都唔夠20秒。冇㗎，即係呢啲咪 prepare 咯。嗱，你見到我頭先講咩啊？食完就會咩啊？針啊嘛。針。係咯。即刻針咯！如果你手速夠勁啊！你一食即刻反埋手，呢度都3蚊啦，來回6蚊啊！呢度係啊，即係即刻有係啊，呢啲係容易做嘅，但係你即係我咁帶住咪容易做咯。你試下我冇 DC 打字啊！你冚家拎啊！你入完俾人夾到老母開花，即係我講完入，你可能喺呢度入完之後，喂撲街啦！原來食咗呢啲咪典型咧，嗰啲出邊嗰啲 scam good 係咪？即係喂你未走咩？走咗咯喎！嚇！食埋反手波咯，係啊，反手贏埋咯喎！屌，但係其實佢係打 demo 嘅，即係所以今晚其實我有啲攰嘅，把聲都個人都係攰，不過堅持想開 live 同大家食1-2口咯，即係呢度精華啦，今晚出嚟，精華所在，精華 replay，你呢啲上翻邊度咧？上翻 EMA 2線嘅應該即係60。嗱，大家睇下我口水吹得唔得啦？上翻60。佢條線彎緊落嚟嘅喎，呢度彎緊落嚟嘅，所以差唔多噶啦。即係你再倒，你就倒，你條 ST 彎緊落嚟噶嘛，即係 M1 ST 啊，彎翻落嚟掂到，跟住就上下就唔知啦。係，但係我估今晚係應該升嘅，所以你呢度試完應該就又上翻去噶啦。不過唔 sure 啦，呢下變翻5成啦。頭先係講呢一棍係6成幾機會嘅，因為佢呢啲偷假突破呃下人落去，跟住即刻夾你上嚟。咁呢啲招數咧？又係見到多次，點解我成日都係淨係玩一樣嘢咧？就係你日日都對住佢咧，你知佢攏嘢嘅。你睇下呢條契弟，次次都係咁呃鳩啲貨嘅，咁你咪知咯。咁你可以利用佢呢個莊家嘅咁嘅玩法，咁你咪可以撈到啲靚嘢咯。冇啦，而家仲有咩做啊？我唔知喎，睇下先。60冇咯，你 NQ 冇嘢做喎。眼線嚟嘅喎。係啊，睇下先，上翻橙線，冇咁容易嘅，冇咁容易嘅。如果企到橙線先做 call，企完橙線收埋先做啊！睇下先，個表仲係紅色喎，你等個表綠晒先啦。我諗佢應該係要今晚即係深夜咯。係啊，你睇住個表嗱，呢度全部都一紅一綠嘅，玩毛咩？一紅一綠呢啲，你記住點解頭先會打 range？我知唔係單邊咧，因為如果你紅紅綠綠咁，你擺明就唔係單邊啦，冇玩啦，即係你咁判噶嘛。嗱上啦，60啦，見唔見到啊？嗱上啦，係咪？即係呢條線去落緊嚟噶嘛。下1分鐘如果佢掂唔到呢度咧，咁就直接食糊噶啦，要即係呢個玩法係咪？你見到啊？斜緊落嚟，呢個位同呢個位低咗0.3啊。呢啲係啲比較容易做嘅 trade 嚟嘅，即係佢按住個圖捉棋咯，同你咁。呢個捉完之後，你正常食埋呢度嘅。咁但係如果我保守咧，我自己中意玩咧，我就食到呢度嘅啫，59.6。我俾多0.3佢，即係59.3。頭先個 high 都差唔多啦，已經係咯，59.4頭先都差唔多啦。呢度後邊冇得估啊，因為你向上 TP 而家得日圖有，我唔係好中意嘅。即係你起碼你細格局你要有 TP 啊，你細格局如果冇 TP 啊嘛，你細格局一個 TP 都冇嘅向上。
咁你同我講而家升，我 confirm 唔到咯。你出翻上去 ST，咁你要知道鑽石係要上到 ST 放埋量先出噶嘛。咁而家冇，咁咪有得做咯。除非你呢度刪個 CC 喺度，跟住呢就夾上去咯。有冇可能啊？要出新聞咯，你炸即係你出戰爭已經炸到呢度啦，已經推唔喐啦而家。咁你再喐就真係要核武噶啦，即係或者你坦克車啊、飛彈啊乜鬼。今朝佢就借機講咩啊？今朝呢一個位啊，1點鐘就係用無人機啊嘛，無人機人哋就屌冇料無人機咁啊，即刻插咗落去回翻落去，借啲意嘅啫，其實都係。咁而家開始，跟住8點零即係7點後啲鬼佬開始起身啦。原來有事啊，買翻上去咯咁啊，買翻上去就喺度。即係個故事係咁樣。冇咯，後邊冇嘢做咯，收工噶咯喎。又係咁樣，我哋10點鐘又係10點鐘啊！琴晚又係㗎，又係10點鐘收工。今晚就食得少啲，不過前面食得多吧。同埋今朝都玩到，我諗大家應該玩到差唔多㗎啦。今日金佢啲波幅都出晒咁滯㗎啦。今日後邊你哋等到，如果啲 VB 向翻上，你唔好向下做，盡量唔好向下做，因為我驚佢突然間出新聞，唔知做乜鬼嘢，跟住炸上去。盡量唔好向下做，揀啲向上做嘅機會。向上做機會就係 EMA M1 向上，跟住嗱出新聞啦。信心好咗咪升咯，係咪？唔係喎 gap up 係咪啊 gap up？ 信心好咗都唔喐嘅，超你睇都唔係喐嘅。Bitcoin 又跌 ，NQ 又升，唔玩啦。Bitcoin 跌 NQ 升玩冇咩？即係你正常你 risk on 嘅時候，你所有資產風險資產一齊升噶嘛？你唔係嘅，唔玩啦。啲嘢都唔 consistent。哇！啲打咁大嘅你哋，有啲人晒單打咁大嘅4000 U 咁開心啊！好啊！嗱，今日嗰個倉食埋啲 GLD 權啊嘛。GLD 權我未食喎，而家200幾%未食，我想等多陣。我硬係覺得佢星期日，因為我日頭有 TP 噶嘛呢個，我可能星期日6日爆一爆，哇！一開始 gap up，我今晚係諗住揾個 CFD 嘅細倉，即係開個新嘅 CFD account，跟住將啲錢過落去，跟住俾1000蚊 U，跟住爆邊嗰度。坐咗差唔多半個月㗎啦，呢個權。係啊。我呢樣度。我今晚瞓覺前，我肯定將其中一個戶口我現即係1000 U，跟住打到最撚大收市，跟住。金啊嘛。係啊，金啊，跟住星期一爆邊咁肯定，你星期一爆邊上去發達啊！但係1000 U 到唔知幾多千 U 可以，我打到最大1000 U，你打2金或者1金1.5金啊，但1000 U 打1.5金嘅時候，你爆晒就1000，你上去呢度50點喎，發到豬頭咁，梗係到啦，點會唔到啊？我一定到，你肯定個星期日有嘢發生嘅，冇理由唔到。不過你要睇住個鐘咯，4點幾啊？ 4點幾5點啊？好似係嘛？5點要起身咯，4點半4點9起身咯，4點9起身搞咁滯咯，跟住瞓覺係啊。不過我驚，如果4點半，假設4點半已經升撚咗去唔知80嗰啲，咁啊唔使做啦。即係我假設佢而家都仲係50-60內，跟住我就會買咯。係啊，如果唔係50內就唔會咯，係啊。今晚差唔多啦，後邊去望下邊有得做。今個星期 OK 啦，今個星期日日都贏錢，跟住仲要贏得大，係咯。後邊冇㗎啦，後邊琴晚就算我關咗 live 之後，其實都冇喐過，係嘛？琴晚冇喐過，係咯。琴晚我關完 live 之後都冇喐過。琴晚喺呢度啊嘛，我哋玩完呢一轉啫嘛，跟住呢度係咯冇喐過，等到3點先喐嘅，係咯。咁所以我哋即係我哋工作時間半個鐘係好合理、好正常、完全正確嘅，即係唔會浪費任何時間，又唔使釘盤，係咪？又唔需要坐咁耐，轉個頭而家最辣，咁我食生果啦嘛，食生果出去揈下。今日落大雨就冇得揸車啦，即係費事有危險啊。咁我喺屋企咁啊打下 Pokemon 啊，做下啲無聊嘢咁咯，即係好 chill 其實人即係 trader 嘅 life，即係你睇得啱，你見點一次都係我一買就喐。呢下都抵做嘅，你頭先見到60，炸落去咯。呢度啊做 M3下，咁即係去埋呢度啦。你咁樣炸，不過我太遲啦，掛住講都冇玩。如果唔係咁快炸落去，呢啲我實捉到嘅呢啲，扮我就打落去。
鬼鬼鼠鼠又出針啦！應該未跌完嘅，佢好衰嘅，佢一炸落去咧，炸得好快啊！趁你哋唔為意，一嘢炸成日七，有啲人 set 咗可能49 SL 噶嘛，佢炸穿你咯，特登炸穿之後多2蚊，跟住就會嗱。如果佢清埋呢度咧，咁啊唔同啦，成個故事，即係佢清晒所有向下 TP，咁我就成個圖冇晒 TP 啦嘛，即係我而家成個圖冇晒 TP，咁我就可以去重新部署啦。到底升定跌咁就重新諗，即係一個 TP 都冇嘅時候，再出新 TP 咧，咁我就會打得大。而家就算佢跌咧，我打得細。呢啲考你手速㗎啦，你打得快咪快咯，打唔快即係頭先點解我哋講60左右呢度，即係差唔多嘛。頭先我睇呢度嘛，講緊嘢嗰陣。咁你掂到呢度之後，下邊你4圖 VV 單咁嘛，見到紅色嘅成個表而家呢度啊，頭5格1、2、3、4、5格紅色嘅，見唔見到紅色嘅？咁咪即係短線係活絡啦，係咯，咁就係咁判嘅啫嘛，其實。來來去去玩期指玩黃金，日日都係咁做，即係啱嘅方法，日日都做，你一定贏。即係啲人，即係今日下晝你有啲多手啊，即係3、4、5點喺度玩咁啊！記住我個 Excel 啊，即係同到大家講㗎啦，即係我哋朗讀一次，我哋朗讀一次開盤前嘅預備功夫嘅魔法咒語係啦喺度。咁呢啲咧好多時咧都係舐個嘢先會知嘅。第一行自己 check 啦，夠唔夠精神啊？會琴晚瞓唔着㗎，忙啊？會唔會有啲人忙㗎啦？病咗唔好玩啦，記住唔好玩，休息好重要。病咗咧，你撳掣撳得慢好多嘅，係啦。你見到忙唔做又多咗一個，又多一個咁就舐過好多次嘢。環境會靜，你見到我同你哋直播又好，我打單完全冇聲，一粒聲都冇。咁呢個純粹驚你哋唔夠精神嚟啫。唱歌我之前好中意一路打去唱歌，發覺之後會分心，跟住就唔做啦。咁啊，唔喺屋企我都唔中意做嘅，咁啊多數都有電腦，有電腦我有咁多個圖即刻睇到嘛。你得手機一個個圖睇玩無咩？係咪先？你冇理由人哋攞斧頭，你又攞把刀仔同人打噶嘛？跟住我就開始前準備啲，呢個9.3嚟嘅，如果係冬令時間就10點咯，而家夏令咪即係9點咯。咁睇晒啲 TP 喺邊咧，SL 喺邊，你哋冇盤咁你起碼開翻即係開翻要有嘢咯。咁或者入嚟 live 啊，或者我 cap 俾你哋咯。咁啊〜準備定個心態咯，知唔知啊？係啦，咁啊啲 size 即係你哋細資金一般就1萬港紙，我就建議咁樣啦，唔好無啦啦打到好大啦，即係等錢使都冇用嘅，等錢使你咁打都都會收皮嘅，係啊，即係長久都收皮。咁啊唔好睇咁多嗰啲遠離啲負面人士啦，同埋唔好受人影響。咩意思咧？就係有啲行家啊，或者偏係喂仲未打金啊，金升喎，跟住你就即刻衝入去咧，係唔得嘅。你一定要有自己分析，就算我講咧，你都要睇住個圖。Anson 會唔會瞌眼瞓講錯咗 VV 向下？你提醒我可以講錯嘅，係咪？我可以講錯，係咪？人嚟啊嘛，有 human error。咁但係我去教你哋方法嘅時候，就係我想，即係我連工具都係無私冇收埋，我全部都係咁睇，我自己都唔睇 share 晒俾你哋。咁所以你哋係即係去學習呢樣嘢，要時間啦。有啲新人入嚟，咁重點唔係鬥快嘅，係要準咯。即係你撳得快冇撚用，係啊，你快有咩用啫？你入完之後錯嘅啫嘛，你明唔明？咁即係諗清晒啲嘢，一日你見我唔係成日出手嘅，一日出3、4次，頂多3、4次手，出親都中咁就係有原因㗎嘛。即係你有啲人係咁打，但係你係咁打，你唔代表你贏得多咗。咁你係咁打啲，可能你好短就食㗎嘛。我玩嗰啲，我一坐就4、5蚊，有時10蚊有。有冇 cut 咗下咧？你出都 cut 咗下俾我。係啊，即係你要知自己打緊乜嘢咯。即係你係咁來回打，可能係受呢個。即係安多芬影響嘅啫，即係好似即係點講啊 ？complete 咗個 task，為咗 complete 而 complete 咯，你明唔明啊？即係 complete 咗個短嘅 task，覺得好有滿足感，但係其實你唔係做緊要做嘅嘢咯，係啊。交易其實要有計劃、有系統，即係啲人出邊啲 scam 成日呃鳩人哋咩有交易系統，但係我都見唔到有系統。即係有系統係真係有 system 一路都同你見到我每日都係做同一樣嘢，日日都係呢個時間坐低嘅，風雨不改嘅。而家打風又好，落雨又好。除非我病咗唔夠精神，我同佢講病咗咁我就唔做。咁你見到我好守住自己規矩，咁我要日日贏，即係你大家睇到真倉 copy 香港冇人有嘅，其實冇人敢搞真倉 copy，個個都打 demo 倉，demo 倉點俾你 copy 啊？你明唔明啊？咁跟住 live 直播更加冇啦，直播會閪咁啊啲人，啲人話會閪，我唔信。即係一齊講唔代表閪，但係即係炒嗰陣我就多數唔講嘢嘅，即係。你見到我就入，跟住就等嘅啦嘛。咁啊個心係要靜嘅，
一路講嘢係有機會分心。咁所以你見到而家炒完咯，即係我基本上我今日炒完㗎啦。咁日頭贏得多，咁而家又贏咗啲。咁同埋都未見到有啲機會，咁啊同你講下嘢係啦。咁係咯，即係 live 你講香港啊，嗌你炒 live 真係冇乜，外國都唔多啦。老實講，即係多數就係話上咗你喺度，下咗你喺度，一跌撚咗先同你講，你跌撚咗冇意思，我就唔中意做啲咁嘅嘢。咁啊，希望即係我嘅方法即係幫到大家去做交易咯。即係其實你同一套嘢你擺喺其他地方都得嘅，譬如你玩多啦 yen 嘅，多啦 yen 都得㗎。多啦 yen 就你要睇大格局咯，即係睇 4H 同埋 H 咯。咁你見到多數出呢啲都起碼係一格兩格嘅，起碼係一格咯。係咁即係多啦 yen 而家應該都向下做，等未齊嘅 VV 未齊 FX 嗰啲。喐法咧要等好耐嘅，即係我一口可能講緊係等幾日先出到一口，就唔同 NQ 金咯。AQ 金我一日可以打好多口，啲 FX 咧可能幾日先打到一口，所以我唔係好中意做 FX，太慢。我中意嗰啲咧一入即刻收錢，係啊，學下劉青人講，我要即刻贏錢，即刻收錢嗰隻。嗱 NQ 而家有啲機會嘅向下，你做就做咯，不過我有啲攰，所以我就唔做呢口咯，即係。M15平 P 跟住綠色字，但佢未收巴嘛，收個巴即係22.15分，仲有6分鐘，6分鐘收個巴我先信佢咁啊向下做。但係如果信咗佢之後，佢去到呢度咁我就唔會做，睇下喺邊咯。如果係 TP1嘅我都可能會做嘅，但係要收個巴先，未收巴唔做。係呢啲要注意，金就冇啦，係咯。今日就差唔多啦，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想打機啦。係啊，再同大家講，今日差唔多啦，好多謝大家今個星期嘅支持，下星期繼續。